馮師，係，歡迎你嚟啊！好上次去你個佛社，好今日嚟聖尤達堂，好莊嚴啊！你做得唔錯，真。你呢個幼稚園啦，係啊，幼稚園都咁靚。啊，講起煙間就聽過啲年青人要考我哋喎，係啊，我哋其實都冇乜嘢嘅，關心下、聆聽下啫。唔係咯，係，輸贏唔緊要係咪？冇輸冇贏。冇輸冇贏。好。書記、法師，你哋好，歡迎嚟到聖尤達堂。咁好開心啦！你哋兩個嚟到同我哋年青人去交流傾偈。咁我介紹咗自己先，我叫做 Lucas， 可以嗌我阿輝都得。咁我而家就喺都會大學讀緊運動及康樂管理嘅 Year 2。咁我係嚟自保祿世書院嘅 Claire 啦，我係 Form 5嘅，咁都係天主教徒。好，咁我係叫 Fancy 啦，咁我係嚟自中文大學嘅社會工作學系嘅 Year 1，咁我亦都係佛教善德英文中學嘅畢業生。我叫做 Oscar 啦，我都係讀緊善德嘅而家，係啦，我讀緊方科。方科最後生你咯喎。係啊。我哋喺呢個分享會之前啦，咁我哋咧就預備咗一個熱身嘅小遊戲俾書記同埋法師去玩下嘅。咁呢個遊戲咧就係關於我哋而家時下年青人嘅潮語啦。Oh my god！咁就你哋估下係咩意思啦？估唔到會唔會發啊？唔會嘅，小遊戲啫。呢個字唔知咩意思咧？我以為係 emoji 咋。其實應該係似 emotion 嘅縮寫啦，係。好，其實有劇本啊嘛。呢個字咧就同法師所講嘅一樣，都係就係解 emotional 嘅意思啦。咁就係講緊話喺一個人喺發生咗一件事情之後，咁佢就突然之間產生咗一種情緒。咁我哋呢種情況，我哋就叫佢做 emo 噶啦。第二題咧就係 I 人同埋 E 人。Introvert extrovert。哇，簡直係完美嘅答案啊！跟得上潮流啊！不愧係書記啊，係啦，咁都唔使我咁詳細咁解釋啦。咁就係 I 人係好內向啦，同埋 E 人就係形容為一個好外向嘅人啦。我係被逼做 E。哦，我諗我千面人多啲嘅，有時可以病埋，又有時可以去溝通下都係。但係我諗我係近 I 人多啲，我唔係好。通常收到都係 I。咁我多謝頭先法師同埋書記咁積極嘅參與我哋呢個小遊戲啦。咁咧，其實我哋就準備咗一個小小嘅街訪，關於年青人真正嘅心聲嘅。我哋而家就去片。人際、學業同工作、家庭、金錢，邊一樣對你嚟講係最重要呢？家庭係最 support 我嗰樣嘢咯，係啊，咁冇佢都冇金錢，冇其他嘢。我都覺得家庭啊，因為其實學業同埋金錢對於我嚟講都唔係擺到第一位嘅，咁都係家庭為主咯。而家人際關係，同人相處會好，即係快樂啲咯，其他都冇乜快樂。重要考起我喎，都唔係好重要喎，重要係我自己咯。咁你又認為點樣先算係成功嘅人生？有穩定嘅財富，加埋穩定嘅家庭，仲有朋友咯嗰啲，所有嘢係穩定嘅話，我覺得就已經好幸福。只要每日過得開心，然後你可以做到自己想做嘅嘢，或者你想做嘅工作，可能就係成功嘅人生咯。活在當下，然後每日都覺得好幸福咯。最近有咩事令你感覺好大壓力呢？學業咯，可能因為我過咗可能後日就考啲DSE 嘅 oral， 所以係有啲壓力，同埋因為本身讀書一般般，所以我 DSE 就嚟到，所以有啲壓力嘅。唔夠錢使，屋企俾唔到，都係死多咗咯，出嚟玩啊嘛，買嘢死多咗，冇錢使咯。我覺得可能家庭話，因為到呢個年紀嘅話，屋企人會叫我快啲結婚。但係我覺得工作比較重要啲。當你有壓力嘅時候，你會點樣舒壓呢？如果壓力可能會揾啲朋友或者屋企人講咯，或者做啲自己中意嘅嘢嚟去打波，或者聽音樂去舒緩下壓力咯。舒壓嘅方法係瞓覺咯，想瞓就瞓。當你有煩惱、心事嗰陣，你會同咩人分享呢？我會同好朋友傾咗先嘅，係啊。
因為我覺得同樣年紀同埋平時都會同佢傾偈，所以佢會清楚我諗緊啲咩多啲咯。好，我首先會同我啲 friend 分享咯，因為佢哋同我會更加有共鳴。屋企人唔係好理解到你嘅心情咯。曾經同屋企人咯分享過，但係都冇乜太大幫助。佢好明顯係欺負我咯。AI 又唔算係心事，即係討論下人生咯，討論下咩什麼是愛啊，即係愛嘅定義係點啊嗰啲，冇人想聽嘅就同 AI 講咯。其實我睇完個街訪之後咧，係有少少感觸嘅，因為我自己覺得，其實之前我覺得社會上咧係對於年青人咧成日會貼咗一個躺平嘅標籤啊。想問下法師同埋書記，就係你覺得社會上面對年青人有冇啲咩誤解咧？我覺得最大誤解就係當年青人係得一種，就千祈唔好將個樣揦埋晒，就話年青人就係咁啦。咁啊，曾經話年青人廢青又好，點都好，係咪躺平啊呢啲？就算躺平都唔係一定壞事喎。有時真係能夠有機會坐低，當你平咗一陣之後咧，你有翻份力量，一份即係整理過之後咧，就要起翻身。每一個年輕人都有佢自己本身嘅一套或者諗法。咁當你明白佢嘅諗法同埋佢嘅感受咧，其實都可以溝通到做到 friend 嘅。即係對我嚟講就認識嗰個人咯，就唔好話啊佢係年輕人，佢係咩人。咁你一標籤咗佢咧，你就局限咗對佢嘅睇法。喺你哋眼中啦，其實青年人佢哋嘅理想生活又係點嘅咧？我哋以前就個人生目標係跟乎社會嘅期望多啲嘅。我哋個年代社會窮啊，咁要揾食賺錢就已經係一個既定同埋大家覺得應份嘅嘢咯。但係而家嚟到而家呢個年代已經好似被 update 晒啦，發達賺錢辛勞係可以考慮嘅，我可以去 working holiday 先嘅嚇，即係 work-life balance 咗啦。每一個年代嘅年輕人本身嘅因住時代啊同埋資源嘅多少啊，被更新咗咯。咁所以呢啲係社會現象啊，冇乜好唔好啊，即係個社會富庶咗咪。咁所以就係可能點樣可以係 work smart 咯，即係點樣去利用 AI 啊，自己喺人生裏邊又可以利用到 AI，又揾到自己嘅出路啊，發揮自己嘅天才啊！我相信呢啲係你哋將來要有嘅技術。就係我覺得你哋嗰啲咩 work-life balance 啊，呢啲係咪都係睇咗你嘅先輩、你嘅前輩啊、你嘅父母啊啲唔好嘅嘢啊？你睇咗好多呢啲嘅嘢咧，就係呢個 reaction 嚟嘅。其實明白嘅，但係亦都睇到你哋父母嗰代呢啲唔係樣樣都咁弊。如果你將嘢我哋話 don't throw the baby out the bathing water 嚇 the bathing water 咁樣，你連 B B 都倒埋出去噶咯喎，你倒沖涼水之後，連 B B 倒埋出去，咁就大件事噶咯喎，咪有啲咩值得保留嘅？我覺得年輕人都要明白我哋啲年紀大咗嘅人，因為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好多嘅局限同埋要面對嘅壓力嘅 work-life balance 之下，你都要揾到一個即係個社會現實。個社會現實就係你就要競爭。咁喺個有競爭同埋自己嘅生活質素之下嘅平衡咧，你哋年輕人覺得有壓力，覺得辛苦，其實係好正常咯，即係。我覺得頭先法師有個位講得好好，就係其實我哋作為年青人啊，其實我哋都要學識去理解翻我哋嘅即係老一輩咯。即係我哋而家年青人對於我哋嘅理想生活，可能係一度玩啊，即係一度去做嘢，兩邊取到個平衡點。但係其實我哋同老一輩有唔同嗰個諗法，其實兩邊都有利與弊嘅。所以其實最重要咧，就係應該無論係我哋年輕一代啦，或者係同我哋嘅長輩啦，或者老一代，其實我哋都應該係要有個互相理解啦，之餘我哋都要溝通，互相尊重翻對方嘅諗法。冇一個人係孤島嚟㗎，係啊，係咪？咁我哋一定要靠周圍嘅 ecosystem 啊，一齊去生活啦。我哋好多時咧會俾周圍嘅啲特別係同輩咧影響我哋嘅睇法㗎嘛。批判性思考咧，獨立思考重要。希望年輕人就係唔好用咁 negative 嘅方法去批判咯，即係有時好負面嘅，乜都否定，乜都破壞嗰種批判，而係我睇呢個有問題，但係如果咁做咧可能會好啲。
但我都睇到呢度呢啲嘢係可取嘅，咁樣樣咧，我哋先至有份力量去改進啊。即係而家網絡盛行嘛，好容易受到網絡上面言行，即係佢哋講完嘅話，我哋又好似會俾佢哋牽住鼻子走咁啊！我哋就會嗰個諗法其實好似啱嘅喎咁其實我哋本身自己有個諗法都會冇咗咁咯，就會變咗跟住社會主流去行。又或者年青人就好似反叛期咁樣，就夾硬要同你做一樣唔一樣嘅嘢，咁就可能變相根本自己就唔中意嗰件事物嘅，但係就係想同大家都唔一樣。就可能就係咁咯。其實你哋可能唔知我哋點解會有呢個片啊。其實呢個片係其實因為我同阿書基去咗參加咗一個天主教嘅活動，就叫做修和。咁其實我哋身邊覺得其實我哋兩個人喺度本身已經係有少少怪咁。呢個神父同書基同我有個法師喺聖堂裏邊講，應該搞乜嘢咧？咁其實個目的就係。即係我哋好想其實都幾開心啦，係嘛？咁幾開心嗰時意思，即係當你認識嗰啲人，其實你唔使需要俾嗰啲標籤去框死咗你。原來當你去打錯啲標籤嘅時候，你去認識嘅人嘅時候，去合作嘅時候，可以做到好多嘢係即係各自為政嘅喎。咁所以就係其中一樣嘢就係我哋原來你唔好覺得一個書記一個神父同一個和尚其實通常坐埋就嗌交㗎啦，咁唔係咯，唔需要咁，亦都唔係咁，亦都唔應該係咁咯。衝突呢樣嘢其實可能有時都係件好事，可能有時你撞一撞過，或者你鬧一鬧過，先起碼知道大家嘅立場係點樣，好過完全唔講，即係好過完全唔溝通，反而可能有時衝突會有更加好結果都未定。但我希望大家如果講問題嘅時候咧，都有份善念啊。就係呢個講出嚟係可以面對嘅，我哋願意一齊面對嗰種善念。如果唔係我講咗好似發泄咁咧，就好弊啦。即係如果我揾到問題，我哋一齊再討論、再解決佢啦。咁即係嗰個合作同埋嗰個溝通，係嗰個意願去和諧共存係應該係最高嘅咯。其實頭先喺我哋個投票都見到咧，其實好多年青人會選擇去分享唔開心啊，或者分享心事嘅方式，其實係會選擇同朋友去講，反而係唔會同我哋 suppose 最親近嘅父母去講。咁我都想請問法師同埋書基對呢個現象會有啲咩睇法咧？我讀心理學嘅，我係讀發展心理學嘅，呢個係非常典型嘅。咁多年嘅年輕人，咁多代佢都係咁嘅。其實，因為為佢哋嚟講咧，到某個年紀之後咧，佢同父母係有份距離嘅，因為佢要獨立啊嘛。咁跟住咧就佢啲同輩啦，同輩咧係互相一份嘅支持咧，佢哋好需要嘅，好需要嘅係，所以認同啦，係互相嘅認同啊，互相幫助啊呢樣嘢。但係因為父母已經有個 gap 㗎啦，咁我點同你認同啫？認同係啦，咁問法就係呢個，所以其實係非常正常。但係唔代表唔理父母，唔好唔理佢哋。古人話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即係啲老人家，即係譬如話我哋啦，咁年紀大咗啦，有咩叻咗咧？經驗多咗，真係食鹽多過你食米。咁因為食鹽多過你食米咧，其實就世間嘅運作嘅規律、人性嘅運作咧，真係經驗多過你嘅。我通對啲咯，我通嗰啲咯，嚇通咗啲，即係人老精鬼老靈係嘛？咁所以咧，你有時有啲嘢唔識咧，問下老人家，覺得危險問一問先咧，點都係有着數。其實仲有另一方面，我覺得有可能係咩年代嘅人都會有類近嘅諗法啦，就係可能唔想父母擔心咁多，係咁你就會即係可能同 friend 傾兩句，搞掂咗就算。其實好多年青人俾到好多自己壓力俾自己咧，就係因為其實佢有份孝心，佢唔想令父母失望。啲父母咧好多時啊，我冇俾壓力嗰啲仔女㗎，我叫佢盡量就得㗎啦，我知我係幾咁錫佢㗎啦，我俾最好嘅嘢佢哋，呢咪壓力咯。即係嗰啲無形嘅，呢咪壓力咯，已經係咪？咁啲父母你俾咁好嘅嘢我，咁我咁咪要做翻啲好嘅 performance 俾你。係啊，即係唔會令你失望啊。即係當我遇到壓力啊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咧，
我成日會覺得自己好似轉牛角尖咁嘅，即係所以我覺得點都要揾人講，即係點都要講出嚟。就算我有啲朋友俾唔到好實質嘅意見我，即係我都知講完可能冇乜用，但係起碼我講咗出嚟，聽多啲係啦，舒服啲。我想同年青人大家唔好覺得自己出事即係困難啊，要揾人幫手啊，或者係一個弱者嘅表現，唔係㗎。當你自己有呢個困難之後，你懂得你願意去揾人幫手嘅話，係反而係強者嘅表現嚟。咁我覺得例如就係宗教信仰有佢一定嘅一個價值喺度嘅。個宗教信仰係即係俾到你一份同一個靈一個更大嘅存在啊嘅 connection， 即係你自己我唔係孤獨嘅，我有一份力量陪伴住我嘅，幫緊我嘅。當然每一個宗教有少少唔同咯，但係冇乜所謂。即係總唔知你嗰個宗教俾到你一個，我喺世界裏邊，我點解係人啊？我點解要做人啊？我做人有啲咩終極啲嘅理想同埋目標啊？一個好嘅宗教去幫你安立你嘅思維定位咧，係好幫到你去面對壓力，同埋喺人生裏邊揾到你自己嘅方向。我哋都想問翻書記同埋法師，我哋可以點樣我哋抱住呢種心態，我哋點樣可以重燃翻我哋人生嘅希望啦，或者係我哋要繼續去繼續實踐自己嘅目標咁樣，應該係點樣做咧？其實我成日覺得生命就係生命，即係佢冇乜意義嘅，但係佢冇意義，但你要揾你嘅意義咯。即係譬如呢張台好唔好啊？咁張台冇乜好唔好啊？你擺啲嘢喺度，佢就有用咯。你攞嚟阻住你就唔好咯。咁生命本身你出現咗喺人生嚟咯，咁我哋出咗世啊咁我喺呢個生命裏邊，我應該做一個神父啊，淨係做一個老師啊，淨係一個耕田嘅人咧，冇所謂噶嘛。即係生命本身就係生命，有意義冇意義係你咯，即係自己去發掘你嘅生命嘅意義。我喺生命裏邊，我做到呢啲嘢，我發揮咗呢啲嘢，哇！原來我嘅人生好有意義，唔係個世界有意義，係你嘅人生有意義。我自己賦予俾我嘅。Exactly， 你就賦予生命的意義。你活好當下咧，你有意義冇意義冇所謂㗎。喂，我而家食飯好開心喎，我讀書好開心喎，雖然好辛苦，但我覺得好過癮喎咁就冇事㗎咯。你明唔明啊？嚇，即係你嗱，你話我要讀書係好辛苦喎，但係我又覺得冇意義喎。你加咗個冇意義落去咧就難。人就始終我哋會發覺到，我要同周圍嘅環境有應對嘅，原來有 interaction 嘅喎，係咪？同埋周圍嘅人嘅發生嘅嘢唔係同我完全我無關嘅喎，包括我家人啦，特別係咪？咁所以呢啲人嘅需要啊，呢啲嘢可能慢慢會觸碰到我哋嘅心。我哋話可能一種嘅呼召就係話，我可以點樣回應咯？對某類人或者某個問題困難，咁慢慢咧，你呢樣嘢，你跟住你嘅心去回應、去反思咧，你可能揾到一個新嘅意義出嚟。有一句説話你哋要記住嘅，佢哋話機會係俾有準備嘅人嘅。但你唔知你有咩機會。我老實講，好似你年輕人，你第日將來做出家人啊，我想啊，我黐線啊，你一定。我係話大家利是俾你，大家利是俾你。咁但係你唔知嘅，但你一定要準備好你一啲基本嘅功，做人嘅基本嘅即係嘅一啲 preparation 啦嚇。譬如你人際關係啊，點樣同人溝通啊，你一定嘅知識啊，你點樣去面對壓力啊，你點去投入啊，呢啲你作為一個人嘅質素啊，一啲基本質素咧，你一定要去充實嘅。你充實咗，你將來有咩機會咧，你就可以去參與咯。咁所以人係要投入付出經營，投入付出經營，仲要有一樣思維反思、知識智慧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呢啲嘢你哋年輕嘅時候，你準備咗咧，你將來做乜都得咯，冇所謂。但係你呢啲嘢準備唔好咧，我俾啲咩機會你，你都冇用。咁所以年輕人其實最重要就係自強不息。你自強咗之後咧，你將來做乜都有。但係你自己唔強，我俾咩機會你，你都冇用。反思咧，其實係有方法嘅，可以學嘅，即係有深度嘅反思。因為好多時有啲人嘅反思咧，係好表面嘅啫，好膚淺嘅反思。
所以反而嘥咗。頭先你法師講話啲老人家話咩食鹽多過你食米啊嘛，係咪？但我話有啲老人家真係好固執㗎，其實食古不防啊，智慧唔係好高㗎咋，其實。阿范我又見過啲年青人咧，好有智慧，係冇錯，好有智慧，因為佢識反思。佢有反思得嚟就有智慧㗎啦。智慧唔係天生㗎嘛，智慧真係要去自己去沉澱去反思。首先要理解周圍發生嘅事，盡量去多啲理解唔同角度去睇嘅。跟住咧去了解之後咧，就去感受嗰件事發生，人哋有咩感受，你自己都要知，都要經驗下。咁嘅話咧，你就會更加容易去深入去了解。年青人太自我中心，關唔關佢哋諗嘢太負面呢？而家嘅年青人又唔係完全唔理會身邊嘅事係點樣咯。譬如係最近我哋嘅雲福苑事件啦，其實嗰陣時我係好明確咁感受到，其實特別係香港人其實係好堅強，即係呢份堅強其實係冇大家諗到咁脆弱咯。特別喺面對好多不公嘅事或者好大嘅逆境嘅時候，其實香港人特別係年青人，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冇選擇去忽視呢件事發生，又或者即使係有無力感發生嘅時候，其實年青人都好願意去接受呢個逆境咯。其實都會感覺到呢個社會都會有一啲年青人，佢哋都係願意去思考，佢哋都係願意去留意。咁所以我覺得即使嗰種無力感的而且確係有啦，但係佢哋都係願意去面對㗎。咁同埋我哋都好，其實係好希望年青人參與我哋的世界㗎，係嘛？咁所以希望同啲年輕人溝通下啦。其實個世界係我哋㗎嘛，即係我同你哋，同埋即係由大家有份㗎嘛。咁而其中一樣嘢就係，我覺得我哋能唔能夠理解晒你哋啲問題，或者我哋搞唔解決到問題咧，其實都唔知嘅。咁呢啲係嗰個信息啊，嗰個最終我哋唔係話想解決所有問題，我哋唔係話年輕人所有都 perfect， 但係我哋亦都唔係話我哋老人家知道晒什麼嘢，唔係，而係只係想我哋去關心下佢哋啦，了解下佢哋啦，俾佢知道下我哋嘅世界又點啦。咁其實好歡迎你哋喎嚟參與下啦。咁年青人同埋社會之間，特別係當權者啊，或者老人家啊，嗰份信任要重組翻，係要修和翻。為我嚟講，我好欣賞，但係我明白點有啲人擔心，係咪？但係同人哋有啲年青人點解我出嚟你都唔俾我出嚟，又覺得係好委屈，你好唔明白。係咪？所以呢，我哋要多啲真係去講出嚟，講出嚟大家嗰個擔憂嘅嘢，嗰個唔係，咁就可以有機會可以行近啲。原來好多假設係假設嚟嘅。我哋呢個叫修和啊嘛，修和其實就係首先明白諒解對方嘅角度睇法，同埋互相去互動一下，其實係好夠位去接受對方不同嘅思想同埋諗法。咁因為我係即係天主教徒，咁我係 BB 嬰兒就領洗嘅啦，咁屋企人都係。我好慶幸我自己有依個嘅信仰咯，因為我依個信仰俾我嘅感覺係佢成日會可以喺我好唔知點算或者低谷嘅時候咧，唔知點解俾到力量我。有時好迷茫嘅時候，唔知點算嘅時候咧，我係即係感覺到好似有個信念喺度，即係佢會同我講話唔緊要，就算你而家好差或者你好迷茫，起碼我有樣嘢信住啊嘛，即係呢個係我嘅信仰啊嘛，係咯咁樣，即係我會覺得係俾到一個力量我。咁即係我覺得係 BB 一出世之後就領洗嘅，即係因為一直以嚟我對佢嘅認知，佢都俾到一套價值觀我。中學啊，有 Castle 啦，咁都體驗咗好多嘢，即係例如就係透過自己去投入去參觀一啲聖堂嘅活動啦，跟住之後又好似可以參與一啲培育嘅工作去帶一啲小妹妹一齊去參與咧，咁我又覺得其實成件事變得好有意義。當我面對呢啲壓力嘅時候，點講咧？即係我唔開始變得
唔怕去面對一啲困難，因為我知道如果我諗到一個辦法去幫自己過到過去嘅話咧，咁遲啲有一啲需要嘅妹妹，咁我都可以即係幫翻佢哋，咁我就覺得成件事變得好有意義。咁呢個都係信仰去幫助到我去建立一個良好嘅價值觀同思維嘅一點。我接觸佛學嘅緣起就係我入咗佛教聖德英文中學啦。佛學俾到我一種新嘅生活嘅態度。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好急躁嘅人嚟嘅，但係我覺得佛學係俾咗我一個方式去點樣去學識了解自己之餘，去覺察到我身邊嘅事物咯。例如係我學識點樣去嘗試去禪修咯。生活方式好特別啊，對於我嚟講，好容易可以俾我喺就算好急促嘅生活入邊都可以 settle down 咗自己，可以慢慢重整我自己。我咧就喺小學就接觸天主教啦，我喺中學咧我就入咗佛教聖德英文中學啦，都係咁我就接觸咗佛教，所以我兩個都接觸過。其實我覺得都係兩樣嘢都個共通點就係想自己冷靜落嚟，然後就係去感受一下周圍嘅事物，然後你喺呢個calm down 嘅過程，你再慢慢去揾翻自己本身，咁然後你先至再去慢慢去再諗下，再繼續前進啊，或者去再諗其他嘢咯。我最近有個司機問我，佢話而家啲世界咁亂，係咪世界末日嚟緊啊？我話而家嘅情況真係不容樂觀，但係咧我話我哋有嘅係年青人。因為年青人會睇到呢班老人家嗰啲弊處啊，咁做好弊，佢哋會識得去學，唔好咁做，用點樣做會做得會更好啊！因為我好相信年青人係會諗嘢，會反思，所以我仍然係有希望。咁所以今日同你哋傾完之後，你哋嗰份青葱咧個感覺咧好真實。我覺得阿書記，我恭喜你同我。我哋最初去做呢嚿嘢咧，係想同年輕人溝通嘛。我聽佢哋4個嘅分享咧，我哋令到佢哋醒咗，你明唔明啊？佢哋又識得去反思啦，揾到生活在當下啦。咁即係其實年輕人本身係好叻㗎，同埋佢哋好可以去吸收，同埋可以去成長啊！你話我哋嘅未來就係年青人，我可以見到呢4個人上邊我哋香港有未來啦，你明唔明啊？我相信呢個修和嘅活動本身係或者去分享嘅活動，其實係好值得去繼續去延伸，同埋去繼續去搞得好啲咯。再次好多謝，多謝你哋嚟，真係多謝你哋同我支持，多謝哋交流溝通。呢個都係我哋嘅榮幸啊！有你哋4位喺度。傾咗咁多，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下一集書基同法師會走入中學校園，同一班嚟自天主教同佛教中學嘅同學交流，一齊聆聽佢哋分享喺學習上同生活上面對嘅壓力，同埋點樣透過唔同嘅實踐方法幫助同學減壓，建立積極人生。請繼續留意下一集心靈對話，慈悲同行。